雷神號1號巴士台9點新聞，我係你哋嘅主持 Wing 狗，咁就唔好意思先吓。咁琴日個新聞就無啦啦冇咗啦，咁就係唔知點解上載都上載唔到，跟住跌咗落後室啦，咁就請大家原諒啦。咁今集就拍翻啦，同埋唔好再問我點解冇咗啦。即刻開始第一則新聞。地鐵今日加1成價，令到好多市民都不滿。我哋一齊睇下咩情況啊！我哋嚟到現場報道，見到呢一個島嶼站嘅地鐵係好充足嘅地鐵服務。咁有2架車都喺度啦，咁佢哋準備開出啦。咁地鐵就加價加咗2成。咁我哋而家就睇下啲市民有咩反應啦。哇，好唔合理咯！呢個地鐵加咁多錢，巴士又加，的士又加，地鐵又加，唔爭再加埋個小巴啦！喂，你做咩抄我啊？你係抄我個外觀冇俾版權費喎！Oops！嗰個抄我嗰個咧，我已經懟冧咗佢啦。咁 Steve 喺島嶼地鐵站報道啦。哦，好啦，咁而家開始第2則新聞。咁喺機場嗰度就發現一嚿疑似炸彈嘅可疑物品啦，咁我哋就一齊去欣賞下嗰嚿炸彈啦。哇，黐孖筋嘅咁大嚿炸彈，雖然我唔知佢係咪炸彈啦，但係應該唔會爆炸啩。咁就交俾我哋嘅專人 Steve 去睇下呢個係咪炸彈啦。好彩我係拆彈專家啫。哇，上面寫住個1字係咩意思啊？我而家0咯喎。個 Steve 好似俾個炸彈炸死喎，咁我哋唔理佢啦。今日嘅新聞報道完畢，請大家之後繼續再支持同埋睇我哋呢一個雷神號1號巴士台，再見。